就得啦。唔好話封號嘅，唔好講呢個公乜嘢嚇。啊，唔講啦，我就希望你坦白，而且咧你嫁俾我大半年咯，都冇有細路哥。哥哥啊，我問個問題，我唔好意思啊，我插嘴啊，哥哥，我想問你個問題，你同你前妻點解冇小朋友嘅？大家冇啱咗未分啦？肯定唔係啦，係咪啊？點解冇小朋友嘅嚇？唔係啊，等我講啊，哥哥，你同你前妻結婚咗幾多年啊？結婚你幾耐哇？結婚咗幾耐時？你結婚咗幾多年先至分呢個離婚嘅？你哋1年都未到就離咗啦。點解要離婚？大家冇啱咪分啦。我冇啱就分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唔耐咪分啦。哥哥，我講俾你聽，你而家同你依家呢個老婆結婚時間唔長，我希望你兩個一齊去醫院做個檢查，唔好話你冇問題，人哋夠話我冇問題咯，哥哥，即公平起見，大家要平衡啊，平等待遇，一齊去醫院檢查，係邊個問題？依家我都冇講啦，依家我就原諒佢咯，希望佢啲坦白，係嘛？我依家屋企人哋擔心嘅話係嘛，特別我阿媽啦，所以咧希望佢檢查下啦。你一齊去，你唔去檢查，你人哋去檢查，你都要去檢查㗎，阿叔啊！我阿叔冇事喎。你憑咩話你冇事啫，叔？唔係啊，佢話佢阿叔冇事啊！你講我，你知我講你定係講你阿叔啊？阿叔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你哋係啱啱領咗結婚證，結咗婚係幾個月咋係嘛？係咪阿叔？係啊。你哋去領結婚證嗰陣時，我想問你，你哋去領結婚證嗰陣時有冇做婚檢？哎呀，肯定冇啦！我覺得我冇事啦。你唔做，而家係免費嘅。嗱，小雨我講俾你聽，如果你去領結婚證嗰時有做嘅咧，好多嘢就驗到出嚟，因為男嘅要驗，即係要整出嚟驗嘅。係啊，你要查一查你自己揀冇蘿蔔乾啊，叔啊，你個蘿蔔乾乾爭爭啊，啱切切啊。依家我咪就你去驗下啦。其實老實講啊，塊田啊，種蘿蔔乾啊，都要睇下佢嗰個蘿蔔可唔可以生出嚟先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肯唔肯生長啊？你都攞嘢，嗰個蘿蔔乾都巢掹掹啦，叔。嗱，大家一齊啊！我想你幸福，我希望你同你老婆兩個一齊去醫院驗。你唔可以話你冇問題，人哋老婆嘅話我冇問題咯。大家一齊去驗。啊，啱我即係鬆風嘅時辰嗬。即係大家一齊去驗下可唔可以啊？所好唔好？可以。係啊，因為結婚咧，即係可以做到夫妻咧，唔係咁容易嘅，係即係人哋話是解咩百年呢個咩守得同行算嗰啲啊嚇，有緣分先做夫妻。我咧就希望咧你兩公婆可以幸福嘅，生個肥肥白白嘅 BB， 所以你哋兩個咧就早去驗下。阿叔好唔好？好。你老婆係真係好愛你㗎，你老婆冇喺同你結婚之後係好守婦道㗎，叔。真係信下個老婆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同個老婆俾人一齊去驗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到時上嚟同阿小燕姐姐報下喜啦，好唔好？好嘅。小燕，我覺得好奇怪，依家唔落雨之後，佢樣樣都好，剛才佢落雨嗰時，乒乒乓乓，我乜都唔好嘅，咁搞真係好奇怪啊佢。嗰時你知唔知小燕啲語聲聽唔清啊嘛佢？我都唔知佢噏乜春啊！大雨嘅時候。我頭先要落雨，我喺間房度，我都聽唔清，我又聽唔清你嗰度啲，你嗰度有雨聲，我窗口又有雨聲，所以我都落咗去啦。嗱，阿叔啊，好地地啦，好好地乖乖地同我老婆去驗下愛多啲愛下個老婆，阿老婆又多啲愛下個老公，兩公婆你錫我，我錫你，咁幾好咯，係咪，叔？係㗎。姐姐，你應該早啲上嚟話你話叔嘅缺陷咪出嚟啊！如果唔係，佢應該早啲上嚟，佢就早啲就下一個噶嘛，真係要早話佢缺陷啊！阿叔，我仲有同你講一樣嘢，叔，30零歲嘅女人係最多水嘅。如果你話佢冇水咧，封號啊，阿平信心。哎呀，我封號都要講咩？阿叔聽啊，叔。最乜嘢多乜嘢咁樣得噶啦。你老婆而家係好正常噶，叔，你知唔知？唉，你唔好等到我而家咁嘅年紀啊！你日真係嗰陣時你想多乜都冇用啦，叔，你知唔知啊？依家叫佢去檢查。係，大家一齊去喎。你又要去喎？啊？佢講乜嘢？費用邊個出？咁梗係你出噶啦，你係費用梗係你出噶啦。你係老公嚟噶嘛，叔？兩個一齊。係啊，啱我。阿叔，聽日翹住個手，同個老婆開心去醫院驗下，費用就你要俾噶喎，你係老公嚟噶喎，知道未？佢憑乜嘢要我出啊？你係佢老公，因為你老公，憑乜嘢？憑你係我老公，所以就要你出。唔係啊，你乜鬼老公啫？你老公喺隔籬啊！我代替唔會講啊，我代替都唔會講。我係正常哥，我冇問題。你話你正常，你憑乜嘢話你正常啊，叔？你話我哋憑咩話你正常啊？
我係好正常啩。你點樣正常做？你話俾我聽。你阿叔啊，你老婆都話你成日喺門口玩，又唔入去玩，點正常啊？阿叔，你唔好話你正常啦，你老婆夠話可以話佢正常。嗱，叔，如果你正常嘅，你第一你前妻又會同你有小西瓜，點解冇咧？或者係咪你前妻知道你有問題咧，所以同你分咧？唔好講啦，我哋唔好糾結呢樣嘢。聽日同我老婆去驗下得唔得？大家一齊去驗。